大家好，又是我大师啊！今日咧，我会教你整蚝油鲜竹卷。睇片之前记得要订阅，仲要揿埋旁边嘅钟仔，咁样你先唔会错过我最新嘅资讯噶。鲜竹卷嘅馅咧，主要有虾、猪肉同埋小蔬菜。咁我哋就由虾开始先啦。呢一包咧系喺759买嘅急冻白虾仁。我今次整10条左右，会用150克嘅虾。你食蝦餃燒賣嗰陣咧，有冇覺得啲蝦好爽口，好好食呢？其實係用咗急凍蝦，因為加工過啲肉質咧，會比新鮮蝦更加爽口。佢好好啊，已經幫你挑曬腸，都幾乾淨。留意翻肚呢一條黑色線係筋嚟嘅，唔使理佢。解凍好之後，每150克嘅蝦就要用10克嘅砂糖、10克嘅馬鈴薯澱粉。同埋冚个面嘅水，腌佢15分钟，摆摆下咧会沉淀，要搅下佢。开大少少嘅水，啤15分钟，冲散啲纤维，令到啲虾肉咧更加爽口。最后用毛巾或者厨房纸索干。唔使冚保鲜纸，放喺雪柜1个钟。跟住咧到猪肉啦，整肉馅咧我会拣上肉，即系肩胛肉。一来咧就冇咩筋，二来整出嚟咧会黏啲。买咗翻嚟之后咧去咗啲筋，同埋切紧啲肥。切细细粒，然后剁碎。我哋咧要150克，份量咧同虾肉一样。每150克嘅猪肉咧要用1克嘅梳打粉，同埋20克嘅水咧去腌佢。将梳打粉同埋水咧沟埋，捞落啲猪肉嗰度腌30分钟。我150克嘅虾同埋150克嘅猪肉咧，要落4克嘅盐，12克嘅马铃薯淀粉，8克嘅鸡粉，15克嘅糖，20克嘅猪油，少少胡椒粉，少少麻油，同埋30克嘅水，将鸡粉、糖、胡椒粉、水同埋麻油捞匀备用。攞翻啲蝦出嚟，索多次水，要索到變瓦色。倒入廚師機，落馬鈴薯澱粉同埋鹽，用中速打到有黏性。冇廚師機嘅話咧，可以用電動打蛋器或者用手打。之后咧落猪肉，打匀之后落猪油，分几次加入调味汁。最后用高速打多佢1-2分钟，
包好放雪柜过夜，等佢更加入味。将腐皮好似披萨咁分成八份，切走条硬边，变成一个三角形。块腐皮太长啦，卷太多层会好硬，要一半长度就够啦，切成一个梯形。用面粉整一个好结的面糊，包之前先至好落冬菇、红萝卜同埋西芹。鲜竹卷不用包得太大条，手掌咁阔就差不多啦。最紧要就要卷实。包好之后薄薄地上一层面粉，烧热啲油至到170度，落锅之前要试下油温 ，OK 嘅话会好快起泡泡。浸晒落啲油里边炸，所以啲油唔能够太少，最好有三分一咁高。起晒泡泡就熄火，浸三分钟。开翻大火，逼翻啲油出嚟，转金黄色就捞起。一定要撈起曬先至好熄火。最後到煮個汁啦，有2克嘅鹽、4克嘅雞粉、14克嘅糖、4克嘅蠔油、少少麻油、少少胡椒粉。生粉片都係用馬鈴薯澱粉開嘅。一汤匙的炸蒜蓉，同埋少少嘅老抽，煮滚300克嘅水，放晒啲调味料落去，跟住用老抽嚟到校色。滚翻之后熄火埋芡，有少少挂到喺镬铲就得噶啦。开翻个火煮翻滚佢，放晒啲腐皮卷落去回佢2-3分钟。
再用大火蒸10至15分钟，蚝油鲜竹卷咧就完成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就记得给个 like 和订阅我的频道啦。你也可以按下旁边的钟仔，就会收到我的最新影片通知。如果有问题想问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个 comment， 我会尽快回复你们的啦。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